有冇話期望會啲學生會學到咩咧？呢一個其實我覺得以初期夾 band 嚟講咧，最重要係明白玩音樂嘅樂趣。因為夾 band 能夠好順暢玩到咧，就唔係淨係技術嘅問題嚟嘅。咁因為本身自己嘅修為啊、聽歌啊，或者對音樂上嘅分析啊，都係一個好緊要嘅一環嚟嘅。所以喺上堂嘅時候，基本上我都會講呢啲嘢。即係其實可能佢本身跟開第二啲嘅老師，甚至可能未必喺 Parkland 裏邊學音樂嘅。佢係本身自己甚至係自己玩嘅，嚟到可能係打個鼓，係一個鼓手嚟到打鼓。咁其實我哋夾 band 咁多年咧，都一定有能力可以話到俾佢知，你打緊嗰陣時嘅力度，同我哋理解嗰首歌曲究竟應該點樣去配合，然後按個 band 裏邊咁樣發揮。冇錯，係同埋或者會教下佢哋點樣去可能 rearrange 一啲歌啊，玩得比較有自己嘅風格啲啊，即係呢啲都係夾 band 係可以學到嘅嘢嚟嘅。冇錯，所以唔單止喺該樂器裏邊嘅發展、個人發展，自己練係基本㗎啦。咁但係你點樣喺個 band 裏邊，甚至去聽歌，好似羅 Sir 話齋啱啱講過嘅，點樣去聆聽，甚至一啲細節點樣做到有 feel， 甚至點樣成隊 band 去到我自己私心咧，就係想啲同學仔有自己嘅創作，因為你夾 band 除咗係玩cover 歌或者流行歌或者玩其他嘅歌之外，最緊要就係有自己嘅創作，先至可以再進一步去到嗰個藝術領域。所以有機會嘅話，可以聽下多啲唔同嘅本地嘅樂隊。所以我係推介你哋嘅日落。上咧每一個樂器嘅崗位咧，我哋都可以撈亂同埋大家分享咁去教學生。咁就啱啱頭先就講過阿樂爺吉他唱歌嗰 part 啊，同埋講一啲夾 band 聽歌嘢啦。咁阿騰，你有啲乜嘢可以俾到多啲學生咧？喺上堂裏邊可以分享到啲咩咧？其實最能夠分享到嘅就係、你夾 band 嗰陣時，其實有好多嘢係唔知道應該點做啦。其實即係可能你幾個都係新手，其實點解有導師呢樣嘢咧？就係、因為我哋有經驗去令到大家嗰個音樂喺各方面都做得咁好。因為平時你學樂器，只不過係用喺你嗰件樂器嗰度精進，而同夾 band 係兩件事嚟嘅。因為夾 band 你就要顧及大家啦，顧及好多不同嘅音樂啊、floating 啊，或者有好多balance 啊、三 balance 嘅上面嘅嘢啦，係啦。咁亦都最好嘅一點就係你參加呢個夾 band 班，就可以同一啲資深嘅導師去解你哋去點樣去夾 band，係啊，即係呢個就係其中一個最比較特別嘅點咯。因為好多時大家出到去，大家都新手，基本上唔知道點樣 flow， 或者唔知道需要做啲乜嘢，係啦。咁我哋可以係由夾隻歌，由頭啦到尾啦 ，balance 啦、on show 啦、執生啦、臨場不同嘅發展啦，都係會好全面地可以講到俾大家知咯。係冇錯，因為呢啲都係經驗。譬如呢度嘅場地，我哋玩呢首歌，可能到第二個場地玩第二首歌咧，個山名唔同，場地唔同，器材唔同，又會唔同。咁呢個我會覺得就似咧，我哋自己做歌啊，自己出歌咧，其實係似係一個監製 producer 嘅方式。但係嗰個 producer 咧，唔係淨係 producer 係玩樂器，係你成隊 band，冇錯，就係 performance。所以我哋玩得夾 band 嘅人，我哋都希望有場地多啲嘅場地提供到。所以今日就現松山商場啦，咁希望就之後 student show 或者有啲導師嘅 show，或者可能再搞啲 show，甚至可以邀請多啲唔同嘅樂隊啊，同我哋啲學生啊，或者同我哋啲導師又玩下唔同嘅嘢。咁俾多啲更加多嘅人，淨係玩樂器，可以栽埋吸收到我哋咁多年嚟10幾年喺香港玩 band 嘅經驗。咁就希望多啲場地啦。希望我哋又可以同台啦。